好，今日維修呢一部係企鵝嘅雪櫃，而家底部霉成咁樣，已經霉晒漏蝕咗啦。咁而家幫佢拆散晒佢，連個風扇都幫佢換晒佢，重新訂翻一個新嘅散熱器翻嚟，將佢換咗落去。而家要拆埋把風扇，拆出嚟。拆咗把風扇之後換咗佢，咁呢啲都已經係換得啦。呢下邊已經係換成咁樣，一拉出嚟，嗰隻味道直頭焗到你個鼻都痛晒，嗰啲味好焗。好，維修雪櫃，維修商用雪櫃，咁換冷凝器。